最近咧，我睇紐約New York Times 佢話咗喺美國咧，佢而家先發現，佢原來你美國嘅教育咧，大學梗係好好啦，中學基本上淪陷咗噶啦，即係咁，所以有啲叫 charter schools， 即係等於而家嘅直資學校，因為講真，美國嘅教師係一個最大嘅工會嚟嘅，所有同佢利益嘅嘢有矛盾咧，佢一定要佢哋嘅利益先行。所以小朋友嘅利益唔喺佢哋嘅考慮裏邊，嗱呢個係好現實嘅，好殘酷但係好現實。咁所以有啲呢啲類似直資學校，佢哋即係揾到一個問題，做到好多 research， 有一個問題，原來佢發覺老師係冇學過點樣去教書嘅喎，老師係冇學過點樣去教書嘅喎。咁我哋再問翻香港嘅老師有冇學過點教書㗎？肯定冇㗎，因為我自己做呢啲戲劇訓練嗰陣時咧。我自己讀書，最近我讀翻書喺科大，我發覺有啲老師原來佢唔識教書，係好得人驚嘅。佢可以將一個科目咧搞到嗱，其實佢講嗰啲嘢咧，我哋基本上咧喺網上面都可以知道理解。我哋最需要嘅係佢個學問對我哋嘅感染能力。佢有啲佢嘅學問喺佢身上邊，佢得到一啲乜嘢嘅叫做。佢嘅對佢嘅生命有啲咩嘅影響？我哋唔係要知道佢嘅學問嘅元素啊！我哋要知道學問喺佢生命裏面有啲咩影響，等佢可以咧影響我哋嘅人生觀，影響我哋嘅方向。咁呢個係其中一點，因為我哋成熟，我哋要知道。咁所以有一個教授咧，有一個許教授咧，佢係一個即係我哋喺睇佢以前咧，佢學習過程喺中國大陸咧好凄慘。佢上堂佢冇講過咩，佢係一個好知名嘅經濟學家，佢冇講過咩佢嘅理論，佢只係坐喺度話佢點樣喺中國大陸一路咁樣喺農村裏邊讀書讀到去博士。佢話俾我哋聽，佢學英文係背一本金屬嘅字典學英文嘅，所以佢嘅英文咧係有金屬嘅味道嘅。咁呢個係一個好似好黑色嘅笑話。但係我喺睇佢嘅經歷裏邊，我哋睇到佢嗰陣時學習嘅艱辛。呢種艱辛呢係鼓動到我哋學習嘅情緒。咁喺我哋學校裏邊，原來美國咁先進嘅國家，佢哋話佢哋都唔識教書。咁所以而家有一啲聯盟呢，就叫做老師呢要去到學校去繼續學習。咁而香港呢係冇呢種咁樣嘅嗱，老師你問佢識唔識教書，佢話識啊。係好簡單啫嘛！你讀物理就教物理，讀中文就教中文，呢個就係一個老師嘅工作啦。咁嗰篇文章佢話錯㗎，係每一個老師呢都要學習教學。而呢個學習嘅方法呢，係可以鼓動到學生佢哋嘅創意，因為創意呢都係教學嘅一部分。咁創意係咩呢？創意其實佢係一種態度嚟嘅。創意係一種態度，創意我哋話唔係教你畫畫咁簡單，唔係教你做布公仔啊！創意係完全係一種態度，呢種態度 apply 喺任何環境都有用嘅，無論喺生理化，無論喺經濟，創作就係一種態度，而呢種態度我哋嘅教育裏邊咧係冇。創意嘅態度呢係要乜嘢啊？一個好簡單嘅嘢，創意嘅培養呢就係權威嘅。即係減省創意，一個城市原來要有創意呢，一定要將呢個自我咧拎走，咁你先至可以有創意嘅。所以我傾劇本咁，如果人哋一嚟到我哋叫踢橋啊，一嚟唔得啊咁樣，喂咁唔得噶，有冇搞錯你啊？有冇大路嚟啊你啊？咁如果你咁講嘅話呢，佢邊度有啲咩？佢有咩創意？佢冇，佢唔敢講嘢啊嘛。咁但係喺我哋學校裏邊呢。老師呢係一個權威嚟嘅，香港嘅老師係一個權威，佢嚟到係教你嘢，幫你改錯。如果呢種權威，呢種咁嘅教育方法呢，喺學校裏邊呢，呢間學校係冇創意，因為你都究竟係唔好嘈啊，定係你細聲啲嘈啊？呢種態度係咩嘅呢？嗰篇文章裏邊就係講，
原來樹都有好多含義嘅。老師要學習點樣同學生溝通，點樣刺激佢哋嘅諗法，然後跟住呢種一種態度，即係將個自我擺低咗。但係起碼我覺得香港老師就冇咯。咁如果我哋話咁呢個完全係批評，咁有啲咩方法啦？咁當然方法咧有好多種，但係我覺得起碼喺我哋學校嘅教育裏邊，如果我哋唔將創意呢一個科目擺喺學校，同埋創意裏邊嘅好多個內容咧擺落學校咧，我哋香港咧係真係個前途咧係好危險嘅。